真係諗咗，我估唔到我做呢個提納尼嘅任務啦，呢個傳說任務竟然會搞到自己喊咯。原先今日翻工特別忙啦，因為我翻工嗰度附近咁啱好似開演唱會，跟住我係做廚房嘅，跟住有勁多人過嚟食嘢，跟住我喺廚房做到就嚟癲啦。翻到屋企咧，諗住休息玩下遊戲，然後諗住過埋個傳說任務劇情咁樣。咁我上幾個神子同神理靈話嘅任務咧，其實就只係普通嘅，即係唔會令到我好大情緒波動，佢會令到我喺度深思呢個人生嘅哲學，但係唔會令到我喊。同埋已經係上年過呢個燒工嘅傳說任務，就真係搞到自己喊咗啦。我以為唔會再有下一次啦，即係估唔到。仲有就係殺水神富尼亞嘅傳說任務同埋佢嗰個主線劇情我都係喊到爆啦。但係咧，我真係冇諗過提納尼呢個任務會搞到自己喊咯，勁唔知講啲乜嘢，我已經好語無倫次啦。總之就見到呢個卡卡塔，仲有佢個主人喺身上見到呢個機械生命卡卡塔，佢最尾都真係應該成為咗呢個機械生命啦。但係佢主人竟然臨死之前仲係否定卡卡塔，同埋認為自己做嘅嘢係冇用啦。佢係帶住好多嘅遺憾死去，但係佢係做到，即係其實佢已經做到一個機械生命，但係佢唔知道呢個卡卡塔，即係佢當卡卡塔係就好似提納尼講嘅一樣，當佢係實驗體，冇當佢係朋友咁樣睇。佢明明想研究呢個機械生命嘅動力就係想卡卡塔可以成為生命嘅一份子，可以同佢好似朋友咁樣傾偈，但係佢竟然最可悲嘅係冇當佢係朋友。我真係好難揾到佢咯，點講好咧？唔知道係咪人類就係比較矛盾，比較中意鑽牛角尖，一個複雜嘅人類思想冇辦法睇得透呢個機械生命嘅單純，嗰種可以克服本能，同其他啲人唔同。其實已經對佢哋嚟講，真係已經好，即係點講，已經好突出，好明顯係見到佢嘅研究係成功咗噶啦。但係我唔明點解咁都睇唔到。我總之最可悲嘅係見到卡卡塔，佢最尾想醫翻佢嘅主人，佢拎咗好多嘅零件，然後都喺佢心口度。嗰一幕我就係屌你老母，我喊到黐咗線啦！不知不覺間講咗四個鐘啦，我 P 聲都冇講咁多嘢，屌〜